有冇冷氣開㗎？開大開啲。等等啊！好，hello，咁多位，我哋而家咧就開車翻酒店，20分鐘就到噶啦，咁樣咧。因為個車仔架咧，我已經跟翻呢架車嘅座位係畫翻嘅，係啦，咁咧另外啦，大家過關嗰時有冇攞翻本護照？護照有冇攞翻？睇一睇，嗰張紙收咗佢咯。係啊，張紙仔會收咗㗎，跟住就變咗張紙仔貼咗落個護照度嘅，係啦。有嘢貼咗。咁樣我哋而家咧離開仁川機場過酒店啦，有幾樣嘢同大家講翻，跟住咧就交代翻少少，咁就 O K 噶啦。咁樣首先咧，我嘅東亞東南西北合通，咁樣呢幾日咧係大家領隊隨團嘅，跟住你哋有咩問題嘅同我講翻就 O K 噶啦。另外嘅我哋嘅導遊女導遊叫 Maggie，咁樣都係講廣東話，所以咧嚟到韓國嘅真係有咩唔明嘅，可以問翻我哋嘅導遊，因為始終咧佢當地咧會比我熟好多，例如食玩各方面嘅嘢，盡量可以問翻佢，咁樣就會好啲。咁樣我哋架車咧，如無問題嘅話，呢幾日都係坐翻呢架車噶啦。咁樣我哋司機咧正宗韓國人嚟嘅，咁好簡單，上落中意嘅就同佢打聲招呼咯。因為基本上你同佢打完招呼，你同佢講乜嘢我都識聽嘅，但係唔明嘅啫嘛，係咪先？淨係知你同佢打招呼咯，OK。咁樣另外啦，我哋等一陣咧翻到酒店就會派翻鎖匙俾大家，同埋咧我哋喺酒店度食個早餐嘅，所以咧同你哋講翻聲，跟住翻到房間休息一陣，沖個涼，跟住晏晝我哋先再出發。今日好簡單嘅啫 ，OK。咁樣有可能我把聲比較沙啲，因為冇辦法，連續幾個月不斷係咁出團已經出到係唔夠人用，在座有冇團友有牌照？OK 㗎，有領隊牌都請4支健全就 OK 㗎啦，係所以嚟講嘅，你有同我講，我介紹你做住先，係啦，因為咧。基本上而家啲團隊多到咧，除非個同事咧係真係完全講唔到嘢，或者四肢唔健全，即係整親扭親，先唔需要出團嘅啫。唔係一般嚟講咧，都係要揾人捧佢帶㗎啦。所以希望大家咧見諒因為我。禮貌地回應人嚇。咁我暫時咧唔教你住先，好冇？即係你聽到就 OK 㗎啦，知唔知道啊？因為咧好明白同理解㗎，因為凌晨機係咪嚇？咁所以咧等你精神啲嘅時候啦，好冇啊？先至教你講一兩句你有用得到嘅韓文啦，好冇？係啦嚇。
嗱，咁首先咧，自我介紹先，因為點解咧都想即係認識咗你哋，你又認識晒我哋先嚇，因為車程咧由我哋而家翻呢個酒店咧好近啊，咁所以第一樣事就係需要我哋又望到你每一個嘅團友嚇。咁大致上你都知道啦，人與人之間溝通一定係即係望到對方有印象，係咪啊？如果你哋第一晏就落嚟集合咧，死啦揾邊一個咧咁樣啦。嗱咁咧，阿東咧係咪阿東啊嚇？由香港啦，雖然你都係見多佢幾個鐘啫，喺飛機都見唔到嘅係咪啊？咁但係都認得佢係咪啊？唔好就係認住佢件外套喎，知唔知道啊？因為你知啦，參加嗰陣大學嘅就認住綠色就係佢哋咁樣啊，佢陣間剝咗件衫你就唔知邊一度啦。咁我認得阿東之餘啦，咁過到嚟咧亦都係俾你認識埋我先啦，好冇？咁咧我叫 Maggie， 係啦 Maggie 嚇，咁呢幾日咧負責咧照顧你哋咁多位嘅起居飲食，係啦，咁啊周圍玩同你哋一齊嘅啦，即係你食咩，我哋咪食咩咯。你住邊呢？咁我都係住邊㗎啦，因為咧我哋呢兩晚嘅酒，即係呢兩間嘅酒店咧都比較偏遠離我哋屋企嘅，咁所以咧基本上我哋就同一齊玩、一齊食、一齊住、一齊瞓啦，係啦 ，OK 嚇，咁所以有啲咩需要幫手嘅出聲啦，係啦，咁當自己朋友啊或者屋企人啦，係啦，我哋人數又唔話多唔係多，話少又唔係少，係咪啊？中挺 size， 咁所以咧你嚟到韓國呢邊有啲咩需要幫手嘅，認真地，真係你要出聲先知啊，知唔知啊？即係你翻到酒